嚟 friend friend 先，兩個 friend friend 先，friend friend 先，friend friend 俾提子，friend friend 先，friend friend。係啦，嘴啖先，食一啖先 ，kiss kiss。好嘢。第一啖啤梨嘅，多謝先。多謝。多謝邊個啊？多謝邊個？你女。你過去攞提子啊！你要唔要提子啊？咦？嚟攬攬先啊！攬攬先啊！攬攬先同啤梨。攬攬啦。咁有嘢。唔係會咁冇打喎，呢個買啤梨。可唔可以打啤梨㗎？可唔可以打佢㗎？唔可以，佢會點㗎？喊啊！點？咁喊㗎係嘛？打人啱唔啱㗎？唔啱係咯，唔啱咯。食一啖先啦，再 kiss 先 kiss。好，一人一粒。你俾啤梨食先。俾你食，俾條條食啊！俾你攞，哦，哦，唔好要啦，攞過去粒啊！你嘅。